然我係成日都跑步啦，但係我係完全冇曬黑到㗎，因為喺跑步之前一定要搽防曬。呢款 Bio 咧 UV 極水感防曬噴霧超方便，幾年前已經開始用佢㗎啦，因為噴霧裝唔會整到隻手黐粒粒。雖然係噴霧水嘅質地啦，但係裡面嘅透感融合技術可以令到防曬噴霧均勻咁樣緊貼肌膚，效果其實同一般嘅防曬乳液乳霜差唔多。中間都有其他牌子出過類似嘅噴霧裝嘅，但係都冇佢咁好用。而且佢係好保濕㗎，天氣好熱，皮膚都唔會熱到乾真真，質地輕薄唔黏粒。然後可以隨時用啦，出門之前噴，出咗街之後隨時又再噴一噴，全身頭皮頭髮都啱用嘅，頸啊、背脊啊、腳啊、頭啊乜都得，一開就噴，唔使搖㗎啦。呢個咧 UV 極水感防曬噴霧呢個系列呢，而家仲出咗呢隻新味，蘋果鈴蘭香嘅香氣，好香好 fresh 嘅蘋果味啊，好似啲果味嘅香水咁啊！夏天好啱呢隻味，快啲去屈臣氏買嚟試下，飄下邊個咧 UV 極水感防曬噴霧嘅香味，呢隻味係屈臣氏獨賣㗎。